好，第4條，風吹雞蛋殼，菜山人安樂，唔係講笑。咁今次咧我就要讀一個雞蛋殼 eggshells 入邊嘅成分啊嘛，主要有2 part 嘅，一 part 就係 calcium carbonate 呢一啲完全係 inorganic 無機嘅物質啦。咁另外一 part 咧就係少量嘅有機嘅物質嘅，雞蛋始終係生物啦。OK， 咁所以咧今次咧我就想度下，喂，成隻雞蛋殼入邊啊個 calcium carbonate 嘅含量有幾多？咁啊做咗以下嘅 step， 第一咧就係將我哋雞蛋殼咧就研碎佢先啦。咁啊 grind 佢哋個 powder 啦。咁啊第二啦就係呢個雞蛋殼咧，咁啊嗰啲粉末咧就擺落空氣花素，加呢一個25 cm cube 嘅 HCl 啦。咁啊再加5 cm cube 嘅 ethanol， 然後咧就將佢加熱啦。咁啊 heat for 15 minutes。去到最尾嘅時候咧，當個 reaction 完咗啦，就而家做咩咧 ？titrate with 呢個0.102 m 嘅 NaOH 用一個 indicator X。首先嗱，即係我哋會進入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但係進入問題之前咧，同大家講下做緊啲咩？因為好多時候咧，你去諗個實驗嘅時候咧，都會驚嘅，尤其是 back 提出嚟，唔知做乜係咪？今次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，你只要睇穿呢樣嘢，題目話俾你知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呢件事咧，你就知道成個實驗點樣做㗎啦。因為咧，我而家係想度個 eggshell 入面嘅 calcium carbonate， 我梗係期望所有 calcium carbonate 嘅資訊都要揾到啦。咁我點樣知道佢可以揾到咧？就所有 calcium carbonate 都 react 得晒。咁呢個所有 calcium carbonate react 得晒，即係話我轉頭加個25 cm cube 嘅0.200 mHCl 咧，一定係 excess 用唔晒嘅。咁所以你做完呢個 step 咧，會有剩嘅 HCl， 所以嗰啲有剩 unreacted HCl 咧就走咗去同 NaOH 去做個 back titration， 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題目係唔會寫俾你，但你會知道呢件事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就逐 part 嚟話先睇 A 啊。佢就問你點解咧個雞蛋殼咧要研碎佢咁啊變咗個 powder 咧？你可以唔咁樣做嘅，你有排等啊。OK， 首先你一定係 to increase the surface area 去增加咧嗰個表面面積嘅，咁啊個 surface area increase 咗咧 of 個 eggshells 啊 ，OK，of eggshells 一 increase 咗嘅時候會點咧 ？to increase 個 reaction rate 嘅，咁啊令到個轉頭嘅 reaction 咧會快啲 ，OK。好，跟住第二個步驟啦，我就問你點解咧？嗱，你加 HCl 我明白嘅，咁點解無啦啦仲要多5 cm cube 嘅 ethanol 咁樣咧？因為咧。其實雞蛋殼咧就唔係淨係 calcium carbonate 呢一 part 噶嘛，仲有部分少量嘅呢啲 organic 嘅嘢嘛，係咪？咁所以若然我要將 organic 嘅嘢咧都可以用埋佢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就去 dissolve 啦，用呢個 ethanol 去 dissolve，to dissolve 咧呢一啲 the organic 咧嘅 substance。因為成個環境一個 solution 去做噶嘛，你唔可以有啲 solid 喺度噶嘛，所以要 dissolve 啲 organic substance 咧 in 個 reaction in the eggshells。OK。咁啊，所以你會見到咧 ethanol 係即係當然咧 ethanol 係可以 form hydrogen bond 啦，但係 ethanol 咧相對上咧比較係 organic 啲嘅，咁所以會 dissolve 到呢一 part 嘅人嘅。OK， 好，C part 啦，我就問你點解成個 reaction mixture 仲要加熱嘅啦？其實你可以照答翻你 increase 個 rate of reaction 嘅，不過其中另外一個答法係咩咧？你依家加完落去嘅時候咧，咁你要 react 佢都要時間噶嘛，所以你可以加快個進度啦，甚至乎咧可以 ensure 到咧呢個都得嘅 ，to ensure 咧。個 reaction 咧 is complete， 因為你係咁加熱佢啊，咁所以有得 react 都會 react 咗啦 ，is complete。OK， 好啦，跟住咯，去到 D part 啦，佢就話啦，而家咧就做 titration 啦。咁啊個 titration 咧就係 colourless 去到 pale pink 嘅，去 end point 嘅時候，喂擺到明啦，呢個唔使諗啦，一定係 phenolphthalein 啦個 X， 咁啊呢個冇得串錯噶啦。OK。去到最尾佢就話啦計數啊，咁啊 E part 佢話今次咧個 titration 嘅時候咧 16.85 NaOH 嘅，咁啊 reach end point，咁啊叫你計一計個 percentage by mass。首先咧，而家我哋逐個嚟啊，sodium hydroxide 個 mole 先 ，mole of 個 NaOH， 千祈唔好 step 過啊，逐 part 嚟。咁啊就係 16.85 啦，呢個係佢嘅 volume 啦，除翻1000，咁啊乘翻佢嘅 molarity 0.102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可以揾到佢嘅 mole 數嘅，就係16.85除1000，跟住咧乘0.102就係 1.7187 乘10嘅負3 mole。咁即係同時間剩低嘅 HCl 都係呢個 mole 數啦。所以咧今次咧我哋要揾下 mole of HCl， 而呢個 HCl 有咩咁特別嘅地方咧 ？reacted with 個 calcium carbonate 啦。嗱，本身全體嘅 HCl 我哋有幾多咧？係呢度咁啊，25除1000 0.2係咪？25.00除1000乘0.200，呢個就係本身全體嘅 HCl 嚟嘅。
你減低呢 part 咩嚟㗎？NaOH 係 Excel 剩低個 mole 數嘛，1:1今日去 react 嘅時候，所以減低呢個數咧1.17187乘10嘅負3減咗佢，你就可以揾到真正嘅 Excel reactive with calcium carbonate 係幾多啦。咁所以咧咁數 save 咗佢啦，然後25除1000乘0.2減翻我啱啱個數咧，原來有3.2813乘10嘅負3 mole 咧。嘅 Excel 咧真係就有同 calcium carbonate 去 react 喎，咁跟住我而家就會知道啦。calcium carbonate 係同 Excel 嘅關係咧，佢哋1:2㗎嘛。如果你要知道嘅話 ，calcium carbonate 一個 calcium carbonate 同2個 Excel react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計埋咧個 percentage by mass of 個 calcium carbonate 嘅啦。咁點計法咧？首先揾翻佢嘅 mass 幾多先，成嚿 calcium carbonate mass 點樣計啊？呢個係 Excel 嘅 mole 啊，所以咧3.213乘10嘅負3先 ，OK？ 咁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係 Excel 嘅 mole。咁我要咧除咗2先嘅，因為2:1。咁呢個咧就係calcium carbonate 嘅 mole 嚟啦。咁然後咧就乘翻佢嘅 molar mass 喎。咁佢嘅 molar mass 係幾多咧？我 save 咗呢個數先啦。molar mass 係calcium 4.1加12加16乘3，所以係100.1。咁呢個就係 calcium carbonate 嘅 mass， 成嚿蛋殼咧就係有冇講咧？0.204 gram 嘅個 powder， 0.204，咁乘翻100%，咁所以咧啱啱呢個數A 除2啦，乘100.1啦，再除0.204，再乘100%，咁我計到個答案咧就係等於咧80.50% 嚟㗎啦。咁呢就係答案嚟㗎啦，搞掂，輕鬆。